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你係咪鬧緊我啊？我個 friend 講緊你咩？唔好意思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如果唔係我，你對我入座啫。OK， 冇問題。你對我入座啫。好，唔該。冇問題。唔知係邊個傻咯？你望咗我鬧咗我好耐咯。你望住你望咗咩？你就係咪望人㗎？望咩？係啊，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咯喎，我見到。喂，我話佢咩？我點知我又唔識你嘅？如果唔係咁，我同你講唔好意思，唔該你唔好再望住我喺度講嚟講去啦。你太靚女啦，我讚下你啫。冇問題。係啦，唔該晒。冇問題，係咁啦。肯定精神病。哦，你而家鬧緊我啦，係咪？肯定係精神病㗎咯，我。妖你老味做乜撚嘢人家產？哦，你鬧咗我好耐咯喎。我冇鬧過你喎，你冇嘢啊？你指住我喺度望嚟望去喎，啱啱？我見過你指佢喎。係咁做咗我手勢喎。大班都咁樣，得你一個咩，小姐？你講完我，你個 friend 望住我得啦啊！你影我先嘅，我咪影翻你咯。大家鬥下上網啫冇嘛。問題，我唔會擺你上網咁黑心。得啦，唔該你 delete 咗張相佢添啊，係咪我報警啊？好啊，報，即刻報，私隱，我有私隱即㗎。刻報警。黐線㗎，你多人哋我唔使報啊！樓上有實 Q 你嗌實 Q 落嚟得實 Q 冇用，實 Q 冇用，報警。咁撚多嗌報警嘅，依家啲香港人，哇！人哋咪講你無啦啦喺度無啦啦走過嚟，好似做乜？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咯，我話俾你聽。我忍咗你好耐啦。我收死指住你咩？我俾指天指地㗎，指冇問題左指右㗎。勸下你個 friend 啊！乜你嘢事啊？你個 friend 依家？大家鬥餅㗎咋，我冇所謂㗎。咪咯，勸你個 friend 走啦！我又未講佢。我大班人識嘅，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啦。你大班人，你大班人識嘅，大班人識嘅，我怕你有牙咬我啊！唉，報警啊，陳出啊，報警！唔走，報警啊！喂，你個 friend 都係真係得㗎啦！報下，得冇問題，我幫你。喂，殺飛撚咗你個 friend 啦！咁撚樣啲脾氣，我冇講過你喎，我知你叫咩名，我知你姓乜咩？唔知啊嘛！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啊！我就識遮住你啊！你有未？勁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屌啊！報警！咁撚得意啊！咁撚得意啊你！報警！我報你老母！報警啊！報警！報警！報警！唔走，報警！勸下你個 friend 啊！你點做佢個 friend 㗎？做都唔得。你鬧完佢未啊？你走過嚟鬧我先喎！人哋你做咩手勢啊咁？走！我做咩手勢啊？我做咩手勢先？依家呢度得你個化妝啊！你冇撚嘢啊你！咪搞咯！講唔諗淡白嘅多啲人，呢啲香港人識精神病係嘛？啤撚完我未啫，我又冇得罪你。我冇啤你啊！喂，勸你。